原來咧有一種情況之下咧，保險公司咧係要賠償你嘅工資損失咧，直至到你百年歸老嘅。有一位陳先生咧，佢係一個電梯嘅維修員嚟嘅喎。咁佢有一日工作嘅時候喺電梯裏邊咧，突然之間咧電梯發生故障啦，就跌咗咧好幾層樓嘅，咁非常之快喎。咁而且咧就係喺裏邊咧亦困咗好幾個鐘頭，先至俾人拯救到出嚟。咁佢出到嚟之後咧，就開始咧心理咧就係有一啲影響啦，同埋陰影好大嘅。咁佢每日咧都會去唔同嘅地方啦，有時會去好遠嘅地方咧，去買啲古董啊、不同嘅物品翻嚟咧，就堆喺屋企嗰度噶。咁屋企咧已經堆到咧塞蝕到行唔通噶啦。所以佢太太咧就係話，若果係咁嘅情況，我想清潔一下喎。咁佢話你唔好掂啊，如果你掂親咧，佢就攞支刀仔咧嚟恐嚇佢嘅。咁變咗咧呢個陳生咧，其實真係精神上面咧係有好大嘅影響啦，而喺佢生活上面咧都係不正常噶啦。咁所以佢太太咧亦係有同佢咧一路咧就係有睇住呢個精神科醫生噶。咁最後咧，我哋當然係有咗呢一個工傷案件嘅時候咧，亦係由呢一個工傷嘅評估醫生咧，就係作出呢個精神嘅評估喎。咁醫生都係認為咧，佢係永久性嚟講咧，都係冇能力返工噶。咁但係當然保險公司咧就係會反抗啦，因為咧原來咧喺加州嘅工傷法裏邊咧，原來 100% 殘障咧俾個賠償咧就係比就算係99% 咧都係相差好大噶。嗱，咁譬如咧講到係99% 嘅時候咧，咁呢一個受傷嘅工人咧會攞到嘅咧就係大概係10幾年嘅一個永久傷殘嘅賠償啦。咁但係咧好似陳生嚟講咧，佢嘅案件係100%嘅傷殘咧，所以咧佢係可以攞到係永久性佢嘅工資損失咧，直至到佢百年歸老嘅。咁係呢一個結果咧就係非常之圓滿啦。咁使到陳生咧就可以係安心咁去養老啦。